其實事業上嗰個危機啦，特別而家嚇好多個行業入邊啊，都即係最怕咩啊？俾人淘汰。係咪啊？最怕俾人淘汰，因為你人工又高啦，第一個 cut 你先啦，係咪啊？福利又好啦，係咪？咁會唔會仲有咩 AI？我哋會唔會被 AI 化、被年輕化，公司會重組咧？咁好多中年人成日都問自己個問題嘅，其實我仲有幾多競爭力咧？其實我行出嚟仲有幾多競爭力咧？今日我要睇答錄事，睇答要即係我發現咗好多人啊，我要去理解一樣嘢嘅時候，或者我對住一啲電腦、對住一啲 AI 嘅時候，死啦！咁點啊？又記得又慢，學得又慢，又做得又慢，跟住會就同自己有好多好無奈嘅事情，就係我競爭力有幾大咧？咁另外咧，家庭嘅負擔啦，好多中人可能30零嘅、40零啦、50零嘅，上面有上高又有老嘅，係夾心階層嚟嘅，上高有老嘅，下低有細嘅，中間就係自己，係咪啊？咁我哋要做啲咩？我哋要照顧父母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要照顧小朋友啦，係咪啊？要供樓啦，仲要供車啦，係咪啊？用心用力，係咪啊？錢有責任，時間冇自由，係咪啊？情緒冇出口，其實好多中年嘅人咧係捱得好辛苦嘅，因為佢又孭住頭家，孭住好多嘢，但係冇人去溝通，係咪啊？所以中年人成日都講話，我唔可以停嘅。係咪啊？咁但係冇法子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必須要做嘅嘢，係咪啊？咁另外咧，中年危機嘅心理就係健康出現咗警號啦，係咪？咁啊身體咧開始咧有啲開始出聲咯喎，係咪啊？譬如啊，喐下啲咔哩咔啦嗰啲啊，叫佢點解呢啲手術骨即係嗰啲筋腱全部都咔哩咔啦嘅咧？坐得多又話要行起身，又要踢下隻腳，又話腰骨痛啊，係咪啊？咁跟住咧又話跟住眼睛咧同人睇嘢就拎開咗少少咁啊，咁啊跟住咧就全部都暴露咗你自己嘅歲數係咪啊？咁我哋有血糖高啦，頭先阿 Shirley 你哋講咗血糖高啊、血壓啊、膽固醇啊、睡眠質素啊、攰啊、代謝慢啊，點解我食極都咁肥嘅？你明唔明啊？以前細個食幾多都可以消耗到嘅，開始年紀大成點啊死啊！食少少都肥嘅咧，真係大劑啊，係咪啊？我瞓唔到覺啦，你有冇發現啊？好多人梗係同佢講，我瞓唔到覺，瞓得唔好，晚晚要醒幾次，晚晚要去幾次廁所㗎喎。咁啊，實在咧，中年人好驚咩啊？好驚嘅就係咩啊？突然驗到有事，驚唔驚啊？驚嘅喎，你睇報紙有好多突然我有個朋友，佢不嬲讀書嘅時候都肥肥地㗎，突然之間發現佢血壓200幾喎，240喎，跟住即刻要入醫院喎，係啊。跟住我有個朋友個工人喎，佢哋成家人都中意食嘢㗎 ，OK？ 我朋友個工人喎，突然之間又係血壓200幾喎，當然係梗係肥啦 ，OK？ 跟住入醫院咧調理一陣之後，即係調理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咁跟住咧又要控制飲食啊，成日而家開始瘦翻落嚟啦，其實驚唔驚啊？你突然見到有事咁點啊？你早發現你可以早處理，係咪啊？如果你一驗到就係哇高血壓，跟住爆血管，跟住入咗急症，跟住咧可能昏迷，可能半身不遂，可能唔知咩，你個後果你根本唔知會發生點㗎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咧最簡單嘅，好多人都係好驚呢樣嘢。仲有乜嘢？除咗健康之外，仲有啲咩？根據衛生署嘅嗰個嘅指出咧，就係話15歲以上咧，有31% 嘅人咧，就係已經經醫生診斷咧，係要持續咧有醫療護理同埋有慢性疾病，包括高血壓啦，有20幾個%啦，高血脂啊、高膽固醇10幾個%啦，糖尿病9點幾個%啦，而喺嗰個政府個慢病共治計劃入邊咧，45至80歲嘅人口入邊咧，17% 都係糖尿有關係嘅人嚟嘅 ，OK？ 咁所以其實15歲以上就已經開始有問題，而家咪好多肥仔啊、肥妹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屋企好，食得好，又冇運動，佢嘅運動就係咩啊？揸住個手機打機嘅啫，係咪？OK啊，咁另外啦，我中年危機係咩啊？外貌嘅危機啦，係咪啊？突然之間就有塊鏡，發現自己點解咁暗啞嘅？點解好似冇以前咁 sharp 嘅、咁靚嘅、咁光澤嘅咁樣？同埋好怕咩啊？望落去覺得你好攰，因為冇咗嗰種眼神啊。OK， 冇咗嗰種咧。即係精靈嗰種眼神咧，因為冇咗人、冇咗目標、冇咗向前望嘅嗰個動力，所以咧好怕俾同年嘅人殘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咧去同學會嘅時候咧，你哋係邊啲人係好積極會面對同學會㗎？有啲有啲 news 啲人都好積極面對同學會㗎，OK，因為行出嚟實靚嗰啲同學㗎嘛，係咪啊 ？OK， 但係大部分嘅人都唔想去見同學會㗎，因為大家都知大家歲數有幾多㗎嘛，係咪啊？唔想俾人覺得哇咁殘㗎咁樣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嗰個中年嘅美係咩啊？其實咧係一種咧體面啦，其實係一種咧保住你嘅精神啦、你嘅自信咧係一種嘅戰鬥力嚟嘅 ，OK 啊？中年危機咩？心理壓力啦，係咪啊？好攰嘅人咧，其實係咧最少講嘢。
你留意下邊啲喺屋企最辛苦嗰啲啊？通常都冇乜點講嘢嘅，嗰個一家之主啊 ，OK 嚇，因為佢哋唔敢病啦，唔敢停啦，唔敢失敗啦，係咪啊？佢哋有壓力啦，但係咧又裝住冇事喎，翻嚟又冇事，仲要俾啲小朋友煩呢樣又煩嗰樣，係咪啊？有情緒啦，但係冇地方放。你留意下，而家好多人係有情緒冇地方放。點解屋企會有家暴啊？點解會有沙刀啊？點解會有咁多問題出嚟？係其實係冇情緒。你隔離嗰個唔體諒嘅，刺激你一句説話，另外嗰陣呢幾把嘢就開始嚟㗎咯喎！你明唔明啊？好多咁嘅事情，所以中年人需要嘅唔單止係我哋嘅產品啊，中年人需要嘅係咩？係一種被理解。如果有一個環境、一個地方，有人理解你，有人拍下你膊頭，唔緊要㗎。我都試過曾經好似你咁辛苦嘅，我都曾經好似你咁樣嘅，係咪啊？拍下有人聽你講下嘢，有一個積極正面嘅一個環境都係好重要嘅 ，OK？ 所以我覺得咧最好係咩啊？第一樣嘢，唔好等到自己咧有事先至開始照顧自己。大家一定要記住，唔好等到你驗出有事先開始照顧自己。中年咧，之後咧，我係希望從咩啊？從醫病去到預防。好嘛？大家唔好話有事先去睇醫生，我哋開始預防，因為咧喺2021年咧，65歲以上咧就佔到20.5%，去到2046年咧，65歲以上咧已經佔到36%，即係話1/3以上嘅人口，100人就有3個係60歲以上㗎啦。OK 嚇，咁而咧下一批嘅今日嘅40到60歲，即係在座嘅 OK 嚇，就係下一批長壽但係要治理嘅嗰批嘅人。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嘢啊？第一，未病先防；第二，我哋早啲檢測。Prism IO 就係幫我哋早啲檢測，知道我哋嘅身體嘅狀況究竟係點，早啲去調理。呢個係一個長期管理，健康係一個管理嘅學問嚟嘅。OK 嚇，健康唔係一時嘅，係你長期累積落嚟嘅。由今日開始學識一個 concept， 就我點樣去長期管理咧？千祈唔好等身體出事嘅時候咧，先至做嘢。OK， 由今日開始主動去管理自己。記住一樣嘢，點解我哋要做呢個管理？後生嘅時候大家冇呢個概念嘅，食啦、瞓啦、亂嚟，唔係即係食啦、暴食啦、暴飲暴食咧、捱夜啦，係咪啊？去玩啦、去 wet 啦、飲酒啦，大家都試過㗎啦。OK 嚇，咁但係大家因為冇所謂啊，個身體係後生㗎嘛，係咪啊？你冇諗過原來年紀開始大嘅時候，身體開始有啲反應會話俾你聽咧，係咪啊？唔可以咁樣㗎啦，因為咧你捱一晚夜咧，就捱翻1個禮拜你都未醒翻咁滯嘅。OK 嚇。咁所以咧，要主動去管理好自己。另外咧，頭先我哋講，今日我哋講體重管理嘛，原來中央肥胖啊，唔單止係外觀嘅問題，係咪啊？大家最容易肥喺邊啊？肥喺個肚腩度啦，係咪啊？咁咩叫中央肥胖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女士條腰要少過幾多啊？80，有28係啊，80 cm 啦，係咪即係28寸啦，係咪啊？男士咧90 cm 啦，咁樣可以度下自己啦。咁度係邊度開始度起啊？肚臍向上1寸。喺肚臍向上1寸 ，OK， 然之後跨一個圈，呢、這個就係你個嗰條腰圍啦 ，OK。咁大家度下你有冇中央肥胖啦？咁我哋有時上網出一個 BMI， 我成日都話出完 BMI 之後，你點知高定係低啊？咩叫高？咩叫低啊 ？BMI 個數字點樣叫高？點樣叫低啊？好簡單嘅啫喎，你記住咧，我哋話成日都話啲人咧，你幾多歲啊？18、22咁樣 ，BMI 咧18、22咧就係喺個 range 入邊㗎啦，識唔識啊？OK， 你最好就會知18、22呢個 range。如果你多咗咧，即係你 BMI 多咗啦，係咪？咁當然我哋有體脂率啦，我哋部 InBody 大家依家都可以 check 下嘅。OK， 需唔需要減肥？需唔需要體重管理？睇下你對自己嘅健康嘅要求究竟係點樣？原來中央肥胖唔單止係外觀嘅問題，中央肥胖代表你嘅內臟脂肪過多。內臟脂肪過多嘅時候咧，等於你身體入邊咧有個發炎嘅工廠，佢會製造好多個發炎嘅因子。當你有好多發炎因子，你長期身體入邊嘅器官都喺度發炎嘅話咧，就會有慢性疾病嘅嗰個風險。OK， 包括高血壓啦、糖尿病啦、心臟病啦、中風啦、cancer。所以點啊？我哋話控制腰圍就可以控制慢性發炎嘅第一步。OK 啊？咁點樣控制腰圍啊？頭先出嚟講咗，我唔多講。OK， 一係你就日日先恰100下咁啊！我由細到大都蝕唔起喎，唔知點解咧？我點知咧？條腰點用咯？由細到大都蝕唔起啊！咁即係蝕都幫我唔到啦，係咪啊？咁要做第二樣嘢咯。咁到底做乜嘢嘢啊？咁但係你講呢個肚啊，大家出嚟嘅時候咧，你想做嗰啲嘢就好難嘅，因為呢嚿嘢頂鬼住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但係點樣做咯？我咧就用咧營養產品幫手嘅 ，OK。咁你叫我好似食到阿 Shirley 頭先咁清淡咧，或者要影相，我真係做唔到
我知道，我學咗好耐㗎啦，嗰個333 OK 啊，個個都影啲相出嚟嚇，又要雞蛋啊，又要沙律菜啊，又要一嚿雞扒咁清嘅，我知道，不過咧，我係人嚟㗎嘛，我唔係聖人嚟㗎嘛，你明嘛？我做唔到啦 OK，咁我記得嘅時候我會咁樣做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叫我每一餐都咁樣用得，咁你有冇乾炒鵝好食喎，我中意食喎，咁啊嗰晚上完堂之後咧，夜晚食完之後咁早放學嘅，咁然之後你就咗去邊度咧？有咗係新記魚蛋喎，哇好食喎魚蛋啦，你有冇食㗎？燒賣啦，食條粉唔知食咩嘅，但係有鋪癮就想食咯，係咪？咁啊啲齋啦，咁啊點嗰啲辣醬啦喎，跟住全部都係咩？冇營養嘅嘢，不過就過下口癮啫。你叫我，因為我成日都講話，我哋工作壓力咁大，我成日要做咁多嘢，係咪啊？咁食下係好應該啫，我係舒壓㗎嘛，咁啊一食就食埋啲咁嘅垃圾落個肚度啦，係咪啊？以前我好中意食咩雞蛋仔啦，原來全部都唔掂㗎喎呢啲。Spencer 頭先係中意食格仔餅啦，咁啊仲要落啲花生醬啊咁樣啦，哇真係覺得好好味㗎喎！而家掂唔掂啊？而家開始唔掂啦，而家開始長大了 OK 嚇，咁啊唔掂咯。咁我哋點樣可以控制腰圍啊？我自己同阿 Spencer 就係用 TRMe 開始嘅 OK 嚇 ，TRMe 開始咧我哋都有食嘅 OK。我覺得最明顯嘅 Smart Me OK。My Edge， 因為我哋控制唔到粥粉麵飯啊 ，OK 啊，My Edge 佢可以餐控啦 ，OK。另外我發現咧有一個嗰個突破位喺邊度咧，就係 Leanness。Leanness 咧係後來先出嘅，所以好多人咧食 TRMe 係冇食到 Leanness 嘅。但係我咧就中意食 Leanness，因為佢係幫你增加你嘅瘦肌肉，瘦肌肉係可以將我哋咧夜晚靜態嘅時候咧可以幫我哋燃燒脂肪 ，OK。咁所以講 Leanness 我食嘅時候咧就打孖食，每一餐都係2粒，呢個快脆。呢個係我食咁耐之後最快脆嘅 OK 嚇，咁當然其他嘢我冇嗱，我自己出街食飯咧，我冇控制食嘅係乜嘢嘢嚟嘅，我做唔到頭先嗰啲咁清淡嘅嘢 OK。總言之有乜就食乜，即係我可能去到邊度食緊啲乜嘢就食緊啲咩嘢咯 OK。不過你睇住咧嗰個體型加翻少少運動，你睇住個體型咧係明顯好咗。咁你翻完加拿大翻好似冇肥到係咪啊？哇，好似冇肥到喎，就係啦。我有亂食嘢㗎，我真係有亂食嘢，我話俾大家聽 OK 啊。咁你話水果嗰啲幾時食？我又係亂食，總之記得嗰時咪食咯。即係我係咁，你哋梗係唔應該係咁嘅 OK 嚇 OK。咁所以咧控制一下我哋嘅腰圍咧，因為原來慢性炎症咧，炎症係萬病之源嚟嘅，所有個病都有關係嘅。好多朋友話係我做運動咪得咯，我做咩要食你呢啲嘢咧咁樣啊？或者將來有事先算啦咁樣係咪啊？去政府睇醫生唔使錢啊嘛，食你呢啲要錢啊嘛，係咪咁計㗎佢哋係咪啊？係咪啊？而家藥使唔使錢啊？請問政府？好貴啊！要咯喎，咁藥都要錢喎。咁你問下啲護士長，藥10藥啊9毒嚟㗎喎，係咪啊？咪大家都知㗎啦，係咪啊？我有個朋友佢個媽媽係子宮頸癌，即係好多年前係子宮頸癌，醫生俾藥佢食，佢哋都識問㗎嗬。咁食咗呢啲藥有乜副作用啊？佢話有機會咧，你5年10年之後咧就唔係 breast cancer 咯，就係乳癌咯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講明有副作用啊，不過你冇法子，大家都照食 OK。咁我哋話每日究竟我哋管理健康啊，定係當你病咗之後，你先至承擔好大嘅嗰個醫療費咧 OK 啊？咁然之後咧，如果我哋每日管理我哋嘅健康，大概30蚊至60蚊一日。OK， 定係將來啊，你做一個手術，做一個心臟通波仔幾錢啊？請問幾錢啊？幾多啊？20幾萬咯，係咪啊？通波仔係咪啊？20幾萬，如果政府醫院包唔包？我想問下。唔包。係咪唔包㗎？要自己揞錢㗎，唔好諗住免費啊 OK 啊？咁啊中風啦，咁你又成身咪成世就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咁你想唔想咧 OK？糖尿併發症咧？上眼啦，隻腳要截肢啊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將來咧帶嚟長期嘅嗰個醫療嘅負擔，同我每一日30蚊60蚊營養補充，令到我哋嘅身體嘅機能係咪啊 keep 住佢嗰個狀態。等如一架車，大家都有揸車你都會節下個油啦，係咪啊？每年都翻去 check 下人哋節下啲油啊，換咗啲油啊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唔好等個車要大修先至嚟整啦，係咪 ？OK 啊？咁所以希望大家咧諗一諗啦，呢一樣嘢每日幾十蚊係健康管理 ，OK？ 病後幾十萬係被迫治療。OK， 咁我就寧願今日我管理好自己嘅健康，好過萬一 touch wood 有咩事嘅時候，你知唔知？我有個朋友3條血管，佢肥㗎，呢度3條血管上腦嘅3條血管塞咗2條，塞咗，咁點啊？當醫生話呢個通波仔啊，咁點啊？佢話嗰陣時啊，好多年前啊嚇，佢話要廿萬，大家聽落而家做緊嘢咁多年，你覺得20萬
OK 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嗰陣時做緊呢一成20萬係錢嚟㗎。係錢嚟㗎，係你要嘔20萬出嚟啊！嗰20萬我哋辛辛苦苦點樣儲翻嚟㗎？啱唔啱啊？所以大家唔好話錢係冇用嘅，唔需要揾咁多錢嘅。錢係貨你有必要嘅時候咧，可以救你一把嘅，好重要嘅。OK 嚇，咪亦都可以幫到屋企人啊。所以真正嘅除咗健康之外啦，真正聰明嘅美係咩啊？健康嘅美啦。咩叫健康嘅美啊？而家咧我哋講緊嘅好多護膚品嘅品牌啊，好多咩咧？我哋講唔係叫你買一啲嘢去皺啊、美白咁簡單，我哋講緊係成個靚係咩？你個精神感啦、你嘅氣質啦、你嘅體態啦、你嘅睡眠啦、你嘅代謝啦、你嘅抗氧化，唔係遮掩我哋嘅年齡，而係活出嗰個狀態。OK， 哇！去到80歲都好似而家咁嘅樣、咁嘅狀態、咁嘅精力、咁嘅美貌、咁嘅自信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最緊要唔好有老態出現。所以呢好多嘅拍檔點解叫願意嚟學習啊？因為原來學習係讓你個人會年輕嘅，有冇發現啊？係讓你嘅人 keep 住會年輕嘅。OK 啊？咁仲有咩？我哋話從一次性嘅保養 ，OK， 從中年逆齡嘅健康去到持續嘅管理方案。你聽我同大家講下嘅就係話，中年人啊，好願意俾嘅錢係咩啊？有冇一啲嘢有效、有跟進、有數據嘅？唔係你誇誇其談呢啲嘢好好啊，你食啦咁樣，食完就冇人跟進，話呢啲減肥好好啊，你自己翻去慢慢減啦。原來有成個 program 可以教到你點樣去減肥，你會可以有人跟進你，有數據嘅。如果我嘅係美容療程，加埋係營養保健嘅，加埋生活習慣嘅嗰個建議嘅，你發覺我哋成個體系而家做緊嘅颶風學院就係開俾緊呢一樣嘢大家。我哋每一個月有2次嘅嗰個颶風學院，就係可以幫我哋跟進我哋後邊嘅唔同嘅人，可能咧30日啊、60日啊、90日啊，讓佢一步一步睇到嗰個成果。呢個係咧我哋嘅未來 OK。咁亦都中年嘅市場係健康嘅黃金嘅嗰個入口嚟嘅。點解？中年人市場好大，40歲到60歲嘅香港有差唔多300萬人 ，OK 啊，接近咗咧40成㗎，65至80歲啦有20%，total 啊，淨係做呢班人就夠啦。OK， 呢班嘅中年嘅市場，點解我哋要咁樣講啊 ？OK， 因為佢哋痛點好清晰。後生嘅，你同佢講營養產品啊，講護膚，我皮膚彈到嘭嘭聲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咪？你同佢講鬆弛，你同佢講護膚 ，sorry， 我唔知咩叫鬆弛喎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咩叫攰喎，食咗 life balance 之後冇反應嘅佢話，因為我都從來都唔攰，精神狀態巔峰嘅，即係佢健康係巔峰狀態 ，OK？ 咁但係咧，呢一班中年人開始有痛點喎，皮膚啦，係咪會眼瞓啊？係咪會夜晚會中眼瞓啊？大家有冇呢樣嘢？中眼瞓啊 ，OK 啊？係咪會代謝啊、更年啊，好多唔同嘅嘢，三高嘅問題啊，都會出現咗 ，OK？ 咁所以咧，痛點好清楚，呢個係真實嘅問題。呢一班人唔係想試下新嘢嘅，呢一班人係真實有需求嘅。OK， 咁另外啦，佢哋付費能力比較高，佢哋願意投資係自己咩？健康啦、外貌啦、嗰個自信啦，同埋長遠嘅嗰個生活模式，佢哋願意投放。再一個咩啊？復購率好高啊，即係佢哋翻單好多啊。OK， 因為佢哋希望咩啊？有效果、有證據、有人跟進我，所以我會咧不斷咁翻單，不斷咁翻單，不斷咁翻單。仲有喎，男女市場都可以做，男女市場都可以做，女嘅要逆齡嘅，男嘅要咩？精力同埋活力㗎嘛，係咪啊？所以你有 Michael 老師，你咁認真喺度做啊，係咪啊？因為佢永遠都係玉樹臨風啊嘛，係咪？一定要係咁樣，因為個個都想要嘅，因為個個都唔認嘅，個個都唔想自己咧拐下啊，個個又唔想有自己係一個衰老嘅一個狀態 ，OK 啊？所以呢個係好大嘅市場，而 Prism 咧就係一個健康嘅雷達，佢就係俾我哋中年人睇到我哋自己 ，OK，15秒睇到我哋自己嘅咩衰老狀態。你可以話係抗氧化狀態，你可以話係營養健康狀態，但係而家我想同大家講嘅係我整體嘅衰老嘅狀態，因為我一陣間都會再講一講，就係公司好多嘅研究已經出現咗，係我整體身體每一個機能嘅嗰個衰老嘅嗰個狀態，用信任啦，去用數據去建立信任，用營養去開始去改善，每月掃描持續跟進，30、60、90日，大家睇到你嘅改變。我哋頭先講嘅營養產品，你可以食嗰個 ARO 連續做嘅，公司
司有 money back guarantee、life pack 啊嗰啲全部有 money back guarantee， 所以先讓中年人睇到佢自己，再陪佢管理佢自己 ，OK 嚇？咁我哋 Prism IO 咧到現時為止咧已經超過咧，其實已經超過250萬嘅 scanning 㗎啦，全世界我哋唔係 launch 咗啦，今年年初先 launch 嘅啫 ，OK？ 咁亦都咧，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指數啦，將會一個陸續出現。而家大家會見到咧就係我哋嘅皮膚嗰個胡蘿蔔指數啦，將來會睇到你嘅皮膚嘅表現啊、生理嘅韌性啊。